朝早8點鐘等巴士，今日報咗團，準備出發下龍灣。司機未嚟接我之前，就同大家講講啦。我哋喺河內去下龍灣玩啦。首先第一樣嘢點樣可以平啲啦？就係嚟到河內之後，喺街邊揾啲旅行社報名會平過你上網 book 嘅。咁我哋報名嘅時候，記得係貨比三家不吃虧啊！你行多2間旅行社，咁你就可以問到一個好嘅價錢㗎啦。而喺河內揾旅行社啦，通街都係嘅，咁你亦都唔使驚話揾唔到嘅，咁亦都會開到好夜嘅。就算夜晚機度，大概11點前出到市區啦，咁你都會揾到旅行社俾你報名嘅。唉，去玩先嚟落雨啊，個天都唔中意我啊！巴士到啊，上車先啦。架車咧就咁嘅樣嘅，行程大概係8點鐘上巴士，咁然之後瞓覺，瞓醒就去到碼頭，然之後出船。坐咗2個幾鐘頭巴士，到咗下龍灣啦。依家咧第一站都係去嗰啲湯遊客買嘢要去嘅地方。一嚟到就參觀呢個珍珠養殖場，就睇下啲珍珠點樣喺呢塊嘢度攞出嚟，咁就挑成呢碌咁嘅珍珠噶啦。大型水魚屠宰場啊，一大堆珍珠首飾啊！呢度啲嘢一啲都唔平，呢啲咁嘅養豬都賣到咁貴啊！喺呢個珍珠養殖場見到咁多呢啲咁嘅扇貝殼咧，好餓啊！我朋友仔同我一樣買珍珠冇乜興趣，喺度聞緊啲食物嘅氣味啊！哇，越望越想食啊，好肚餓啊！睇完珍珠，上面嗰層有啲絲製嘅紡織品，一大紮絲製嘅衫褲，第一次見咋，成塊起出嚟嘅鱷魚皮啊！阿 Cam Cam 絲底褲啊，正唔正啊？絲底褲麻麻地喎，佢好似唔太中意絲底褲啊。行完啦，出邊買係平過依度嘅，唔好喺度買啊！睇嘢食價錢就最明顯啦，出邊買依啲嘢半價到啊！真係唔明咧，依家呢個年代其實大家都知道啲嘢大概咩價錢噶啦。你 mark up 啲都唔緊要 ，mark up 成倍咁樣咧，咁有邊個傻仔會喺度買嘢咧？喺度大概留咗9個字啦，上車繼續旅程。好戇居啊！嚟到呢個 International Marina， 終於可以上船，攞咗飛，跟住船長出發。個碼頭都係泊換晒去下龍灣嘅船啦。呢隻5星級隻船就係我隻船啦。哇！入到去就有嘢食嘅，上到嚟見到好多嘢食啊，好正啊，好餓啦！炒魷魚、腸仔豆腐嗰啲咁嘅嘢咧，一次過夾咗咁大盤翻嚟，可以慢慢食。開船就開餐都幾好啊！望住呢個景嚟食飯啦。食完飯上嚟船頂睇下風景先。雖然落雨，但係呢個景都係好靚嘅。嚟到第一個落船嘅 checkpoint 啦，我哋呢度就係有人帶我哋撐船捐窿睇個下龍灣啊！就係前邊好遠嗰度 zoom 俾大家睇，就係呢隻船出嚟個位啊！就係呢個窿。由於我哋早落船，我哋喺船頭啊，開船出發下龍灣。落到咁大雨，我其實去前面呢個窿係避雨嘅咋。跟住前面個契一婆婆入洞，有石頭遮住啲雨啊！
我哋穿完第一個洞啦，又準備出去繼續揼魚啦。第一個洞捐出嚟之後，呢個景有啲仙境嘅感覺。呢個山成個輪廓、成個形，好似一隻貓頭鷹啊！當我哋回程嘅時候，其他人就入去啊，就好似軍隊咁接力啊！加油啊，你哋！早咗返上船，上嚟新 Dep 度揼下魚先。如果咧今日天氣好嘅話咧，呢個地方真係好舒服。今日第二個行程 hiking 啊，落大雨先嚟行山啊！雖然依家落到咁大雨啦，但係導遊講到明呢個活動係 one way 嘅。我哋落咗船，我哋就要行到終點先可以上翻船。如果唔係咧，就瀨嘢噶啦。唉，落咁大雨行山好過癮啊！就喺呢條路排隊咁慢慢行出呢座山啊！排隊行山，我都係人生第一次啊！仲要着埋雨褸啊！好詭異嘅洞穴探索啊！行到入嚟洞入邊呢度咧，開心好多，唔使揼魚啊！呢度咧啲路咁窄咧，好似矮人掘金嗰啲礦洞咁啊！終於入到嚟呢個主要嘅洞窟入邊啦，好震撼啊！入邊啲畫面，大家可以睇睇上邊，佢嗰啲石紋咧，全部都係好特別嘅。我古墓派嘅。係啊，我古墓派嘅，入到古墓啦。呢個位就係古墓派練功嘅地方啦，好鬼死大啊！成個洞，完全置身電影場景當中。呢度入邊都有一個天空之鏡，佢就係倒影翻上邊嘅嘢，影翻轉頭。好鬼死大，好鬼死震撼啊！鐘乳石就係咁樣煉成噶啦，呢個就係成個窿嘅 size 啊，好大啊！成隻手咁樣嘅石頭啊，咁樣掉落嚟。佢就係向下伸延咁樣捉住個大海啊！呢個就係山頂望出去嘅景啊！行咗大概1個鐘度啊，終於落翻嚟啦！呢個點好值得嚟，好鬼死靚！嚟到今日第3個，亦都係最後一個景點，就係沙灘。島上面嘅沙灘，多倫島嘅人山人海啊！危險！帶都嚟啦，就落嚟沙灘行下先，點都踩一踩個海啊！佢間出嚟可以游水嘅位，基本上大概50米度啦。佢呢度咧，其實可以話係似泳池多過沙灘咯。呢個撞船泊船嘅畫面真係好震撼啊！
成個 tour 成個行程跑完啦，50蚊美金，我覺得呢個 tour 係抵嘅。下次我會去隻靚啲嘅船，點解咧？因為今次呢隻船啊，佢啊包嘢食唔包嘢飲啊，係有啲感覺消費啊，咁我覺得係有啲唔係幾好啊。講到明5星 tour， 咁你連個 lunch buffet嘢飲都冇，唯一敗筆啊！上船準備去，今晚住我間5星級酒店。兩條馬路，梗係住5星級酒店啦。個大堂幾大幾靚仔，哇！入到嚟一睇到個透明嘅浴室，再加我哋個臥室，完全對版啊！今晚舒舒服服瞓翻晚，唔使理隔離呢條馬路，正。得5星級酒店，當然係要食佢個 buffet啦。42萬當2嚿水港幣，海鮮任食，正。法式蝸牛啊，一大堆蠔、炒蜆同埋田螺。我嘅主菜瀨尿蝦同埋蝦、青口同埋呢個大蜆啊！我哋非常豐盛嘅晚餐啊！除咗海鮮之外，都仲係海鮮啊！呢餐真係好抵食，起筷唔講。埋單84萬2個人，抵啊！